修剪巴黎的月光，已經係殘花，不過呢，有朵仲係幾靚，好靚，好似有啲熒光色嘅咁橙咁，其實真係好靚。今日有時間欣賞花，就已經開殘晒啦。咁而家呢，就去修剪佢啦。我呢棵地栽，就因為佢呢度呢係近住條路，所以呢，我就基本上修剪佢係向橫咁樣生咯。就呢棵修剪到嚟呢度高啦，即係盡量將佢啲芽點呢係修剪到向外咁樣啦。如果係通常你唔知道修幾高幾多嘅話呢，你就盡量先修剪殘花先。我呢棵種喺地嗰度有2年啦，呢棵應該係攞根苗買返嚟嘅呢棵。我之前有棵紫根苗呢，係返去旅行嗰時乾死咗，後嚟都知道佢入坑啲鋪有攞根苗買，後尾呢就等到佢坑啲鋪有攞根苗買先到買返嚟，因為紫根苗呢都係好貴嘅，而家呢個價錢可能要到60蚊一棵，喺全家寶呢個網站。淨係呢個網站應該有買咗2-3千蚊，後嚟先到陸陸續續係其他網站啦。但係其他網站通常係啲根接苗，我就唔係好鍾意。好似呢度呢，有啲咁樣子睇呢係有啲高，咁我就打算再剪多一截。咁上面啲高度剪好咗之後呢，就睇下下邊嗰啲枝條啦。因為呢，我呢棵地栽都有啲密，咁底下嗰啲呢，就盲枝呢，就將佢盲枝盲芽就將佢剪咗佢咯。咁裏邊呢，有啲密嘅話，我就冇修剪咗呢個。其實修剪呢，唔需要咩經驗，剪殘花修剪個高度平衡高度，跟住修剪嗰啲盲芽盲枝咁樣。總之你唔鍾意就剪咗佢咯，其實冇咩所謂。好似我呢個咁，我都想剪咗呢枝咁樣。不過呢枝呢，好似有啲新長出嚟，我先留住佢開花先啦。因為夏天到啦，盡量留多啲葉。嗰啲盲芽盲枝佢唔會開花嘅，所以呢，你就剪咗佢，保留營養。好似呢枝咁樣，超級弱啊！就係根部生出嚟嘅添，但係佢好似有啲新，先留返佢先啦。有少少新希望嘅話，好似呢啲都係盲枝啦，呢個啱啱剪落嚟嗰啲，都係盲枝盲芽。行過去嗰邊睇下先。之前未修剪嗰時行都行唔到，咁而家行到過嚟呢，你睇到呢枝就應該剪咗佢算啦，因為真係好弱，超多嗰啲。呢度我都剪咗佢算啦。
因為佢哋呢啲羅根苗咧，其實個型唔係好好，所以我係唔中意羅根苗。你睇下呢支咁弱，就算數啦。其實咧，我真係好中意紫根苗，所以咧呢棵咧，我有機會咧都係扦插翻一支自己紫根苗嚟保存咯。啲羅根苗就仲喺地度咯。即係我嘅終極目標都係將所有嘅羅根苗或者係根接苗都扦插到自己一棵備用嘅扦插苗樣咁樣。咁呢棵咧都差唔多剪好噶啦，喺嗰邊有啲高啲咯，但係其實都可以剪低啲嘅。好啦，再剪呢個，再剪。如果唔係真係高低咁樣子，差唔多。我隔離呢度咧，因為有啲位啊，所以咧又擺多一盆。啊！呢盆真係好粉啊，好靚。初花唔知係乜嘢，睇下先。浪漫巧克力。好啦，呢棵咧又修剪完啦。